CW 今日開箱嘅就係呢一隻 Marvel 版嘅 The Flash 電影版嘅 Flash 啦。正所謂啊，電影啊都出咗一段時間啦，但係而家先出 Flash， 究竟個質素係會如何呢？係慢工出細貨，定係趕唔切出貨呢？好啦，我哋即刻嚟開箱呢一隻 Flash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個面相先啊。面相嚟講咧，呢一隻咧 Netflix 做得都非常之唔錯噶啦。面相方面，對比翻佢第一代出嘅時候最普通BVS 嗰隻 Flash 咧，咁今次個面相咧都係做得唔錯。咁我哋睇下頭嘅喐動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啊呢一啲嘅喐動位。見到啲金色上色都係幾靚，咁呢一隻暫時嚟講都唔錯。跟住咧見到係心口方面啦，咁啊可以喐動噶啦，呢啲位都可以轉動嘅。咁見到咧呢啲一啲衫嘅粒紋咧都做到出嚟。咁啊，越近睇啦，呢一個嘅閃電俠最重要嘅 logo 啦，就係呢一個。咁啊，見到呢啲位都係坑紋都做到出嚟，摸上手係都係一種粒粒突突嘅感覺啊，唔錯嘅呢一隻。咁啊，這條腰咧就係亦都係可以話明係閃電俠啦。咁啊，當然要跑步啦，所以嘅腰同埋心口呢一位咧，就需要去好好活動啊，咁先可以擺到一啲跑步嘅姿勢。見到啦，呢一條金色嘅皮帶啦，咁上色都係進步咗嘅，冇話又出界呢一啲嘅事情。跟住手方面啦，咁啊關節啦，呢啲位就可以轉向上，呢啲位都可以轉啦。我舉到上嚟呢一度，可以擺啲好有型嘅 pose 啦。跟住再睇埋個下身啊，下身咧就可以向上向後啦。咁跟住可以屈曲呢啲。咁你見到呢一啲咧嘅金屬色都係相齊嘅，咁啊都係幾靚。另外見到啦，呢個位係紅色嘅啦，咁啊金色同紅色，咁啊都係紅色，都係一個閃電俠嘅一個嘅姿勢。亦都係一個嘅代表啊！咁啊，除非嗰個間角啦，咁啊黃色閃電俠，咁啊同埋黑色嘅閃電俠，咁見到就咁，其實都好可以擺到一啲唔錯嘅 pose 啊！就咁已經玩上手，已經覺得可以，感覺上面呢一隻真係唔錯。好嘅，而家配件方面啦，配件方面就有呢一條長嘅閃電環啊，呢一個跟住啦，仲有手掌附送擘大嘅手，你見到手呢啲粒紋都有做到出嚟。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啲啦。亦都係啦，呢一對都係一啲擘大嘅手啦。咁再嚟就係呢一個
最後就係呢一個啦。跟住呢一個就係俾你除咗嗰個頭罩嘅時候嘅呢一個配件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有護眼罩嘅呢一個嘅頭啦。咁咪就係因為佢跑得太快嘅時候咧，要保護住雙眼啦。咁啊，你見到係一個有兩個橙色嘅鏡片喺呢一度啦。跟住最後就係呢一個頭啦。咁啊，呢一個頭雕啦，明顯係比初次第一次出嗰個頭雕咧，就係靚好多噶啦。呢一個呢，不過咧佢呢一個頭雕就咁望咧，就有啲似邊個啦，就係之前 X-Men Shadow Cat 嗰個演員，就trans 咗之後變咗男仔嘅樣。咁啊呢度就係呢一個嘅頭。跟住都係一啲嘅閃電嘅配件啦，咁啊都係呢啲啦，就可以自己安上身度啦。咁啊呢啲可以。咁啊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嘅龍捲風啦，呢一個啦，咁啊可以俾佢跑翻去，咁啊一路跑到自己變咗邪惡版嘅，就係呢一個。好啦，跟住就係戴咗呢一個面罩嘅樣啦。好，再嚟就係已經除咗個頭罩嘅樣啦。咁換咗咧，呢一隻手啦，咁啊佢典型嘅呢一個嘅閃電俠擺 pose 就係呢一個嘅起跑嘅手勢，你見到就係可以擺呢個咁嘅 pose 啦。咁啊換咗呢對手啦。好啦，呢啲閃電咧就冇話一定要固定點樣擺嘅，咁咧自己中意點擺都得噶啦。咁呢啲位就係擺完之後咧，就係可以好似跑步咁啊，閃電俠啦，咁啊做到呢一個充滿閃電嘅呢一個 pose 啦。你仲要我哋慢慢跑過嚟，咁你見到。好啦，好快就玩完兩隻閃電俠啦。好快玩完呢一隻 Marvel 版嘅閃電俠啦。咁啊，見到啦，呢一隻咧就 SHF 版嘅。咁我自己咧就會中意 Marvel 版呢一隻多啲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啦吓，SH 版咧會有啲頭大身細啊。咁啊，感覺上咧就有啲似恩仔啦，唔係好瘦蜢蜢咁。呢一隻就有啲搞笑啊！咁咧呢一隻咧個比例咧 Marvel 版就做得好好啦，我覺得。咁啊係兩隻，咁啊買咗都冇辦法啦。咁啊呢一個就係，咁啊兩者嚟睇啦，睇下係 Marvel 版就會係靚啲啦，個頭就好明顯啦。咁啊 SHF 版咧就爭啲啦，感覺上個樣就，而且 SHF 版咧有啲似 Mirror 個 Lockman 個樣睇。好啦，翻嚟啦，咁啊好快咧，我哋就玩完今次呢一隻嘅 Flash 個人電影版嘅 Flash 啦。我自己咧就係幾中意呢一隻嘅。
咁價錢方面啦，咁訂價入手啦都要600幾蚊噶啦，咁價錢嚟講咧就勉強可以接受嘅，係啦。因為佢配件都比較多嘅，有呢一個嘅龍捲風啦，呢一個嘅，咁另外有好多閃電嘅 pass 啦。咁最奇怪就係有呢一個啦，呢一支，咁叫做食之無用，棄之有味。呢個 pass 其實咁樣其實可以唔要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送嘅就唔好咁多要求啦，免費嘅就係最貴嘅，係咪？咁送嘅都一定要啦。咁另外我幾滿意佢個頭雕啦，頭雕方面係進步得好多噶啦，其實。咁呢一隻咧就係 Batman vs Superman 版嘅一個 Flash 啦，亦都係茶道嘅版本啦。咁都係 Netflix 版本嚟噶，你會見到啦。咁呢一個頭雕咧係冇咁似嘅，咁呢一個頭雕咧就會似啲噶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 Flash 嚟講咧，我自己就本身就係會中意呢一套甲就多啲啦。我覺得呢一套甲咧就係比較有味道啲啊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呢一隻咧就係再版嚟嘅，咁呢一隻咧就係而家最新嘅電影版啦。咁有啲可惜啦，我估係Ezra 都冇乜機會再做到呢一個嘅閃電俠噶啦。咁應該係而家又係 reboot 緊啦。咁Supergirl 咁嗰扎咁相信都會係其他演員嚟做 Flash 噶啦。咁某程度上選角幾好嘅咧，我覺得係 Lobo 揾翻水人俠嚟做，佢唔係做水人俠啊。咁我之前條片都講過啦，水人俠咧個 look 唔係應該鬍鬚核突嘅，我所認知嘅水人俠咧就應該短頭髮遮起晒，咁青靚白淨一個國王咁樣樣噶啦。咁我覺得始終Lobo 會比較襯翻個演員多啲啦。跟住啦，有呢一隻啦，就係嗰啲電影嗰啲 Goose 嚟啦，呢一隻嘅戒指就係閃電俠嘅戒指，不過呢一隻冇得打開嘅，咁可以咧 Hot Toys 咧就會有一隻係可以打開嘅，咁就會好似好玩好啲。不過呢一隻都幾重手嘅都係。咁好啦，我係 CW， 中意免費訂閱個 channel，唔中意睇就 skip 咗，或者後次我有嘢啱你睇都唔定啦。好啦，我影多啲靚相俾大家睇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